咁嘅，善姐，我係想今日嚟咧就揾你幫我同我老婆調解一下。有個仔今年先至7歲，我係唔想個仔咧喺支離破碎嘅家庭中長大。點講咧？我以前咧，我喺我而家嘅老婆喺埋一齊之前咧，我有一段非常失敗嘅婚姻。我前妻係勾佬跟其他男人走嘅。所以咧，我對家庭對忠誠其實特別睇重。後來遇到我而家嘅老婆咧，佢比我細6歲。無論個樣身材各方面都幾正嘅。一開始咧，我哋感情就真係幾好，尤其是有咗個仔之後咧，我就更加開心。我就覺得自己整個生活就終於走上正軌啦。你明白佢意思嘛？明白。後來咧，咁我就因為屋企經濟壓力實在太大啦，老豆咧病咗，個仔又細，屋企所有嘅開銷全部都壓喺我身上。咁我就唯有出去做工地啦，因為我唔識做其他嘢，我就去工地做嘢。咁你知㗎啦。做工地嘅一年到頭我都翻唔到幾次屋企。我唔喺屋企嘅時候咧，我媽就同我老婆經常有矛盾。我媽就周不時都打電話俾我，同我講老婆呢樣問題嗰樣問題。咁嗰個我媽嚟噶嘛，一手一腳湊大我啊嘛，咁我肯定係信我媽噶啦。再加上我呢個人咧，的確咧脾氣又唔係咁好有時候講嘢做事都非常之衝動。再加上主要係我前妻對我嘅傷害真係好大。有幾大？佢俾我留下種無法擺脫嘅陰影。因為佢可以勾佬咁樣擺脫我，擺脫我擺唔了呢個家，我就覺得我係覺得佢根本就冇人性我覺得佢根本就唔係人嚟噶。所以我就根本就擺脫唔到佢陰影。所以我就特別驚再俾身邊嘅人背叛我。只要一聽到屋企有啲風吹草動咧，我就容易往唔好嘅地方諗。咁一諗下咧，我就忍唔住同我老婆嘈住咧，我有時就忍唔住就會喐手。我都知喐手唔啱。但係每次喐手之後，雖然我都有後悔過，同佢道過歉，但你明唔明？有時候火氣一上嚟嗰陣，我根本就控制唔到自己咁你控制唔到自己嘅話，咁有時候咧，唔係話我哋個個人都可以忍㗎喎。咁你嘅意思即係話你比較緊張嘅時候咧，你會有對老婆有暴力傾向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即係你知人係有情緒㗎啦，咁你嬲嗰陣你就自然就想喐手，我就係一嬲我係好想喐手，我知道唔啱，但我控制唔到自己嘛。控制唔到咁你咪要睇醫生啦。如果咁樣嘅，我唔覺得我自己有咩問題我自己咁佢如果唔激嬲我，佢冇發生咩問題，我唔會咁嬲噶嘛。咁如果一激嬲你哋打鳩齊人哋，咁你有咩意義啊，哥哥？跟住你聽我講。咁如果我講錯少少嘢，你又激嬲你又打鳩齊我，咁點相處落去啊？但人一坐滾嗰陣就係咁，我唔知道你哋有冇啲咁嘅情況，但係我一嬲嗰陣我就真係忍唔到自己嘅。嗱，我都好嬲嘅，我有冇打過靚仔啊？我有冇打過表妹啊？我有冇打過人啊？但係你唔知佢真係好過分嘅。後來有一次嘈得好犀利，佢帶住個仔走，嗰陣時個仔先至5歲我揾咗佢整整1年時間我心裏邊又好急，而且好憤怒。我硬係覺得佢出邊就係有咗其他男人，如果咪點解會走呢？個仔先5歲，佢帶住個仔走埋，我就覺得佢就係要背叛我，就要徹底離開呢個家。所以我諗起我終於揾到佢，然後我想辦法將個仔就接咗翻嚟。佢就為咗個仔咧，又跟住翻咗嚟，但係翻嚟之後咧，佢就成個人變晒啦。佢就一直唔肯同我親熱，我幾次想同佢同房佢都唔肯，搞到我日日情緒咧就好崩潰。咁有晚咧，我飲咗啲酒，然後咧飲咗啲酒之後，我又做咗啲好相對過分嘅事啦，我就將佢鎖咗喺屋企，我就唔俾佢出去。當時咧，因為我心裏邊就得一個念頭就唔可以再俾佢走啦，個仔唔可以冇咗阿媽所以我成個人都糊裡糊塗噶。明白。所以我當時咧，你咁樣好唔好啊，哥哥？你咁樣你話你約咗你太太嘅，咁你太太連咗咪未？不如我哋直接連埋你太太上嚟好過啦。好你同佢傾下點。嗱，我見到有個匿名嘅，我啱先見到有個匿名嘅，但係而家又唔響度。呢個下邊嘅哥哥嘅太太，你可唔可以連下上嚟？你哋係咪約好咗連咪嘅？如果係嘅，不如我哋連咗佢。呢個太太，你問下你太太係咪真係入咗嚟你直播？係咪另外喺直播間講呢個匿名嘅哥哥嘅太太，你係咪入到嚟我直播間？如果你方便嘅，你可以匿名連咗咪佢。我係用佢約咗噶，佢冇正面回答我，但係佢應該係入咗嚟噶啦。嗱，咁我哋今日咧，如果有金牌調解員嘅咧，你哋各就各位同埋咧想連上嚟嘅，想和好嘅，想解決問題嘅，匿名連咪呢個聽眾嘅太太喺唔喺度？呢個聽眾嘅太太喺唔喺度？響度嘅可唔可以連上嚟？我而家等緊你。
嗱，好啦，嗱，我見到有個匿名嘅連麥，我而家連佢上嚟啊，哥哥仔吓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你幫我同佢傾下啦。喂，你好。你好，小婉姐姐啊。係，你好，你好。嗱，阿姐姐，咁你咧上邊嗰個係咪你先生？你哋約咗上嚟傾嘅？係啊，佢約我連上嚟，佢係想同我好翻，但我一早已經同佢講過啦，我絕對唔會同佢喺埋翻一齊嘅。我依家淨係希望話佢唔好再打攪我哋兩母子。佢依家出咗獄，成日跟蹤騷擾我同個仔，我依家真係好驚啊！我日日都要提心吊膽。咩出獄？咩意思？出獄又係咩意思？佢之前係坐過監嘅，佢鎖住我啊！佢鎖住我，然之後我屋企人報警，我先俾人救翻出嚟。咁你點解鎖住佢嗰個哥哥？我鎖住佢啊！我係唔俾佢走啊！你講下咩狀況，姐姐啊？你講下。小婉姐姐，你聽我講完先啦。嗱，當初佢阿爸得咗肺癌嗰陣時，我啱啱生完仔，佢阿媽就要去照顧老爺，我就湊個仔啦。其實嗰時同佢相處得比較多啲。當初我嫁入嚟嗰時，我收咗佢哋係11萬禮金，但我冇將呢啲嫁妝帶翻過嚟，就因為呢件事咧，佢阿媽由頭到尾都睇我唔順眼，處處都針對我，所以我哋啲關係一直都好差。咁我後尾就帶住個仔翻外家，佢就會同我老公話我出軌勾佬。小婉姐姐，你知唔知啊？佢明知我老公好敏感，佢成日都喺佢面前暗示話我喺出邊同人有路，話我勾佬，話我喺屋企着得好姣，成日同人講電話乜嘢啊？咁我老公本身佢因為佢前妻係幫佢戴咗頂帽先走咗。事實上你係咪着得好暴露，或者去勾某佬之類嘅咧？有咁嘅行為咧？冇啊！係佢疑心太重啦。佢一聽佢阿媽咁樣講咧，佢每次翻嚟都同我嘈啊。因為佢成日都喺出邊跑嘅，佢好少喺屋企。然之後咧，佢就喺屋企裝咗個小眼睛，佢隔半個鐘就一定要我打電話或者開個視頻報備俾佢，唔俾出門㗎。係啊，好過分㗎！點解要半個鐘呢？哥哥批准啊！咁我都係關心佢睇下佢哋做乜嘢啫，係咪啊？咁你唔使半個鐘㗎嘛，係嘛？有冇人係半個鐘嘅咧？咁佢有冇嘢做？我半個鐘揾佢一次，通過視頻，佢影響佢乜嘢咧？嗱，你聽下啦。如果我有時冇及時覆信息，冇及時覆電話，佢就不停打電話嚟嘈我，一嘈就成個幾鐘噶啦。嗱，有時我如果俾佢知道我私自出門嘅話，佢媽第一時間就會打電話通風報信嘅。點解？有時佢喺珠海，佢就會即刻翻嚟。你話乜嘢？佢唔俾㗎，即係佢唔俾我自己出門嘅，一定要經過佢同意嘅。點解咧？如果我出咗去啊，咁我媽唔俾你出門都為你好啫。唔係我話你啊，點解唔可以自己自由出入咧？我出去咧，一旦俾佢知道咧，佢喺珠海，佢會即刻趕翻嚟打我噶。如果佢喺外地，佢就會當晚翻嚟都一定會打我噶。佢一開始打完咧，佢仲會道歉，但後尾佢越嚟越過分啦。咁點解啊，哥哥？我問你啊，我個人身自由嚟嘅，你都可以自由出入，點解佢唔可以自由出入咧？點解佢要向你報備咧，哥哥？我出去，我係為咗呢頭家，我要搵錢，我要養家。佢出去做乜嘢咧？佢出去有咩事咧？佢有冇朋友？佢喺屋企唔得咩？佢就屋企湊小朋友就得啦。佢點解冇朋友嘅？點解冇朋友啊，姐姐你？我係冇朋友噶，俾佢搞到。唔單止冇朋友，我而家親戚都冇埋啊！有次我舅父病得好緊要，咁我翻外家去探病，我夜晚冇翻嚟，我冇翻屋企住。第日我翻到嚟之後，佢就一口咬定我係背叛佢，話我喺出邊掘。佢扯住我頭髮就咁樣打我，用煙灰缸打到我成身瘀埋啊！佢仲攞啲煙頭嚟辣我，辣到我成身都好多印。佢甚至攞個仔嚟威脅我，我實在好驚，我先至帶埋我個仔匿埋起身啊！你講呢啲做嘢咧？你舅父病重，你點解事先唔同我講咧？我媽打電話話你冇翻屋企，話你出咗幾個鐘。如果你出去真係俾人屌啊，幾個鐘時間都唔知俾人屌咗幾多次啦！我真係有冇評論員上嚟嘅？有金牌嘅可以連上嚟。有冇金牌評論員？連上。你好啊，順義。小婉姐姐。你好啊。隻狗趕唔到隻紙啊！你好啊，靚女。咁你即係意思人生都冇自由噶咯噃，俾佢控制到。呢個哥哥連翻上嚟，呢個哥哥你連翻上嚟，呢個哥哥。靚女，你咁樣做人咁有咩意思啊？佢而家控制住你，即係佢攞佢個前妻嘅過錯嚟即係發喺你身上咯。係啊，佢係唔啱。如果我聽你咁講，真係你老公係唔啱。佢匿埋嘅咋？
而家我覺得你咁樣做人好辛苦啊！佢呢個男人咁做人真係，如果係即係我唔係話要你離婚，我覺得你都係考慮下，真係同佢分開好過。嗱，你睇下呢個哥哥喺邊度？喂，咁佢係咪你啊哥哥？跟蹤我騷擾我。係我，啱啱電話入啊。哥哥啊，你咁樣控制住嘅你老婆真係生活得好辛苦噶噃，人生真係冇自由，每個人都有個空間，佢係要出去滾嘅。佢始終都係出去滾，唔出去滾嘅始終都係唔出去。因為我覺得你咁樣係唔啱嘅。你咁對你老婆，你老婆走得啱，我都希望佢走。我已經揾咗律師申請離婚噶啦，我而家就希望佢唔好再打攪我。哥哥，你講話啦。係。哥哥，你咁樣做啱唔啱啊？你咁樣對你老婆？哥哥，你出唔出得到聲啊？我唔覺得我做錯乜嘢咯，我都為咗呢個家庭啫嘛。你嘅心理有問題啊，變態噶你！問題係佢舅父有事，你用煙灰缸打佢喎。係啊，又要用煙灰缸打，用煙斗嚟辣佢，你係唔啱噶咁樣。人哋嗰啲係咪咁樣噶？即係我哋都係女人，唔通我哋又係咁樣，俾人哋係咁樣，我哋出入自由噶。佢個人係對你唔住就對你唔住，係唔對你唔住就對你唔住。其實每個人都有就佢係個人係衰就衰，係唔衰就唔衰。好似你前妻咁樣啫，你呢個老婆未必好似你前妻咁噶。你個心有病啊！哥哥，你係咪咁樣？你有冇咁樣做過啊？佢又落咗去先姐姐。佢成日咁樣打我㗎，我真係頂唔順啊！呢個哥哥你連翻上嚟啊！唔知點解咧？等下啱先俾人舉咗落去嘅。呢個哥哥喺邊度？我想問下你姐姐，你而家同你家婆一齊住嘅咩？同你奶奶？哦，同你奶奶一齊住，你可唔可以同佢？你如果唔同佢離婚，可唔可以分開住咧？冇得分開啊！而家屋企啲情況好差，有個老豆嗰個病用咗好多錢，個壓力好大。而家租房都租唔到啊！我後尾而家搬咗出嚟，係同個仔搬咗喺出邊。你等等先啦，你睇下呢個哥哥咧，連上嚟先啦，佢可能語言識別唔到啊，或者係俾人哋罰咗10分鐘，因為我啱先俾人警告。佢個心態已經係有問題嘅，佢自己剛才睇一次講都話扭曲晒噶啦。佢前妻，我連上嚟就想你哋可以勸下佢。即係你一定唔會同佢過啦，你唔想同佢過啦，係咪？唔想。即係你想問，如果佢改嘅或者係我哋講通佢嘅，你可唔可以改變下，同佢過埋落去咧？冇得改㗎，我唔想啊。佢點解冇得改咧？你覺得佢冇得改？冇得改啊！唔係打1次2次啊！你係希望同佢和好如初係咪啊？順義，即係我梗係希望佢和好如初，已經係2分啦，大家都咩大家都3分4分。你唔係2分嘅姐姐係咪啊？我唔係啊，我第一次結婚㗎咋。哦，佢係第一次結婚，嗰個男嘅係2分，你係1分係咪？係。咁你都嫁俾佢嘅，佢2分你1分都。咁當初覺得人還可以啦，又唔知佢哋點解，即係佢同佢前妻離婚嘅原因，我唔係好清楚。佢係講佢前妻對唔住佢嘅。佢已經冇諗到呢啲。你個心態有問題㗎啦，扭曲晒㗎啦已經。嗱，有2個人連咗上嚟啊！我睇睇佢哋係咪乜嘢？係咪個男仔嚟嘅？喂，係你好，倒數第一咪嗰個係咪男仔嚟㗎？係我啊。係。聽到嗎？聽到。係。阿呢名姐姐，你哋講咁多，其實我都係因為太愛佢，我唔係咁愛佢，我唔會發生啲咁嘅情況㗎嘛。靚仔，你好似一紮沙咁，你越揸得緊，你係愛佢啊！你用個心嚟愛佢，唔會控制佢，你明唔明啊？好似紮沙咁拉得緊，越緊嗰紮沙越走得快。阿順義點解會俾人哋 cut 晒落去嘅？咁敏感嘅咩問題啊？喂。你好。阿順義，你哋可唔可以等我？咁我哋等我講2句先啦，好唔好啊？你講咗先啦。我覺得呢個哥哥咧要去睇下心理醫生啊！我覺得佢有啲創傷後遺症啊，即係創傷後遺症導致咗佢睇任何一個女人，佢都覺得個女人係會背叛佢嘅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，哥哥？即係話咧，你俾人傷過之後咧，唔係你唔愛佢啊，你係用
你係用愛佢去綁架咗佢嘅人身自由啊！呢種愛係窒息嘅，任何人都係會死嘅。我都覺得好攰啊！如果你話我下下都要打電話問過你嘅，我有乜嘢事都要問過你，我先至走出去嘅，咁你話我攰唔攰啊？即係好簡單，調翻轉頭，哥哥，你覺得入咗去坐係好舒服咩？你會唔會好 enjoy 嗰種感覺啊？唔係啊，佢係點樣去入去坐？係點樣去報警？具體嗰件事係點樣嘅？唔係你聽我講先，小圓姐姐，即係好簡單啊！你入咗去坐，你係咪限制咗你人身自由啊？你係咪好 enjoy 呢種感覺？你調翻轉頭，你老婆，你成日及住佢，成日係要佢報平安報備嘅，佢同埋坐監有乜區別啊？咁佢可以出門啦，我冇話唔俾佢出門啦。唔係啊，問題係窒息嘅愛咧，你係講死佢啊，哥哥！我覺得你應該去睇下心理醫生。唔係啊，振義哥哥，我覺得呢啲都係小事，關鍵佢家暴啊。咪就係咯，佢就係窒息嘅愛嘛，利用暴力手段去，唔可以單純咁樣去調解佢人身自由。我覺得呢樣嘢係唔成立嘅，即係哥哥，我覺得你係要去，即係我哋係好心啦，反正我唔會勸你咩，我建議你去睇下心理醫生。其他嘢我冇嘢講啦，我走啦，拜拜啦。呢名姐姐啊，呢名姐姐，係我想問下你10點鐘啊！呢名姐姐，我想問下你，可唔可以俾我講一句啊？啊，你講。其實咧，佢係你老婆，唔係你隻狗啊！唯有咧諗下嗰小姐嗰個例子啦，俾人打到終身殘疾啊！佢嗰啲係病態嚟噶啦，嗱聲走啦，係咁啦，拜拜。你聽唔聽到呢啲係旁人嚇，呢啲係旁人嘅評論。咁我哋呢個咧係一個調解室啦嚇，一個大型嘅情感連線節目。咁你哋兩個既然連咗上嚟啦，呢個哥哥咧佢想和好嘅，我又想問下你哋啦，你哋嘅故事就係你哋嘅情，即係你哋嘅情況就係話咧呢個哥哥佢嘅愛比較窒息係咪？佢不斷咁樣對你咧有打嘅行為係咪？係。咁然之後，姐姐。我想問小姐姐，俾我問一問佢先。你喺同意你老公之前，你有冇了解佢前一段婚姻係因為乜嘢？即係佢講就係背叛啫。但係如果據我聽佢咁樣講，我就唔認為啦。佢家暴係咪因為家暴咧？佢冇同我講啲，所以就係啦。因為我哋一開始感情幾好噶，我唔信佢係嗰種人，係因為我家婆成日喺佢面前講呢啲嘢，暗示佢先至會疑神疑鬼。佢自己係一個成年人，佢自己都有判斷能力嘅人，有判斷嘅能力嘅。可能男人成日唔喺屋企，佢就會亂諗咯。佢信佢媽多過信我啊！嗰個係我媽，所以佢我唔信我媽，我信邊個啊？咁唔係信你阿媽問題，姐姐你錯啦！我而家同你研究係家暴啊，佢個家暴啊，即係就算有冇佢阿媽，呢個姐姐你等等我先啦。咁你話你信你阿媽，咁你阿媽有冇證據證明咧？你個老婆咧係有出軌嘅行為啊？一定要有證據咩？咁佢哋兩個日日喺屋企，我媽察覺唔到嘅咩？咁即係話佢察覺你阿媽講嘅就得啦。佢阿媽只要講你老婆有咩事嘅，你就要對付你老婆，係咪咁嘅意思？咁我都講咗啦，我係情緒好低落，飲咗酒，所以有時就控制唔到情緒。咁點解控制唔到你就大晒嘅？係咪咁嘅意思啊？咁點解佢翻嚟之後，自從嗰次我揾咗1年，揾到佢翻嚟之後，佢掂都唔係好掂咧？咁佢出邊咪有男人係做乜嘢咧？哥哥，你控制唔到情緒，即係你懟冧人都得噶咯喎。就係因為佢用煙灰缸打你，所以你走咗出去1年係咪？係啊，我驚佢小圓姐姐咁都仲唔走啊？我先至帶咗個酒仔啊！如果唔係，我驚佢打完我又打個仔啊！咁後尾點解你又翻到嚟咧？佢揾咗你1年，點解你又翻到嚟嘅咧？你問佢啊！你唔知佢有幾無恥啊！就因為我翻外家探舅父呢件事，佢成日打我俾佢打到怕晒。然之後咧，佢當時懷疑個仔唔係佢親生嘅，佢想將個仔從樓頂掟落去啊！我當時嚇死啦！我抱住個仔，我匿埋起身。後尾佢揾到我，將個仔帶翻屋企，我冇辦法，小婉姐姐，我實在冇辦法，我只能夠跟住翻去啊！而且你知唔知啊？我翻到屋企之後，佢聽佢阿媽嘅說話，佢買咗條鐵鏈鎖住我，佢連衫都唔俾我着，佢將我韞喺個房間，佢都唔准我行出嚟。當時我仔得5歲，佢嚇到瀨尿啊！我足足俾佢鎖咗3日，好彩我當時冇俾佢收咗我手機，我發咗信息俾我大嫂。我大嫂幾日冇見到我，冇見我消息，佢幫我報警救翻我出嚟。如果唔係，我已經死埋噶啦，已經。佢就因為呢，我無非都係想你背叛我啫，你明唔明啊？點解你就可以背叛我咧？你又唔係唔知當時我前妻係點樣背叛我嘅？就係咁樣勾腦筋就走嘅。我都話過我會一世對你好噶，但你唔可以對唔住我嘅事啊！阿哥哥，我想問你，你有冇打過你前妻？我有時係咪係點？你有冇打過你前妻？我都話係情緒控制唔到嘅時候啦。答我，你有冇用同一種方式對過你前妻？靚女，你講得啱，我都想問呢個問題。佢可能佢一直個心態有問題，唔係個前妻對佢唔住，係佢個問題造成個前妻係同佢離婚嘅。我都覺得係有呢個哥哥有問題。唔係啊，心態有問題。我就問你啊，我問你一句啊，你點解可以用鎖鏈嘅？我問你，你咩人啊？點解可以做到咁樣啊？嚇？當我老婆一隻狗咯。
咁你唔鎖住佢，佢要走噶嘛？咁你話我知點樣方法可以唔俾佢走啊？靚仔，咁人哋嗱你老婆調翻有冇啲懂口法嘅人咧可以連上嚟？因為咧我比較敏感啊，我今日咧不斷咁彈槍啊！直播間嘅朋友仔嚇，我如果假如你又俾人咁樣鎖住咧，喂，喂邊個？我冇諗過我俾人鎖住，我點解你冇諗過俾人鎖住，你又阻住人哋咧？唔係，我問你，你去咗踩衣車去咗幾耐啊？1年8個月。1年8個月，咁你覺得佢1年8個月，你係咪會覺得好輕鬆咧？你唔好提呢個1年8個月啦。即係唔係提與唔提？1年8個月，我想知道佢有冇諗過我？佢喺出邊自由自在，我喺裏邊受盡一切苦難。嗱，你識講呢句話就啱啦。你就話你係1年8個月喺入邊，佢唔知做乜嘢，咁你姐姐你要控制下你自己嘅情緒啊！如果你咧，你將你會影響我個號啊！嗰個咩嘢就罪加去你太太身上，你將鎖鏈鎖住佢，佢係個人嚟噶，點解你會鎖鏈鎖住佢嘅咧？倒數第1米係邊個嚟啊？倒數第1米，我問你，我講1年8個月，佢一次都冇嚟睇過我，你話佢冇喺出邊揾男人，揾鬼信啊？點解要睇你咧？因為你係傷害咗人哋，人哋已經係怕咗你啦。我問你一句話啦，哥哥，我俾隻狗咬咗，我仲要走去探隻狗嘅。隻狗發9瘟嘅，得咗狂犬病嘅，佢困咗喺個籠嗰度，我仲要探佢，然之後走去俾佢咬翻啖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但我哋一日咁多嘢啦，我想問下呢個姐姐啊，個姐姐喺唔喺度啊？喺度嘅呢個姐姐。點解佢俾佢老公打咗咁多次，佢唔報369，然之後因為呢啲加咩部嘅話咧係可以申請離婚噶嘛？點解可以拖得到咁耐嘅咧？軟弱咯個內心。人哋嘅太太啊，你可以去婦聯告佢噶，婦聯啊告佢，佢打你嗰啲傷，你全部攞手機嚟拍咗佢。倒數第1米邊個嚟噶？喂，你好，係我，係。啱啱唔知點解跌咗落去。唔係哥哥，我想問你一個問題，你個前妻你有冇打過佢？你有冇用同樣？你講，你答我。你有冇同樣嘅方式對待你前妻？我只可以話你哋知，我做任何事情我都係為咗佢好，包括我前妻。我都為咗家好。你淨係答我，你有冇用同樣嘅方式打過你前妻，虐待過你前妻？你講。我舉手。你講。我問下，你根本上就唔需要所有嘅評論員都唔需要問呢個哥哥前面嘅問題啦。如果佢係一個正常嘅人，佢根本上就唔會對依家個老婆做出咁樣嘅行為。我就係好想知道呢個姐姐點解唔走？點解唔起咩數？點解唔報？每一次都點解唔報369？佢報咗啦，佢都坐咗年幾啦。我問一個重點，佢一直喺度同佢糾纏啲咩問題啊？勸佢離婚啊！我而家係揾。我問一個重點，冇錯。我問一個重點，我想問下你係因為乜嘢去踩衣車嘅？係因為乜嘢情況？係因為我鎖住佢，跟住佢打電話俾佢親戚，跟住佢親戚就揾人嚟，我再報警。咁點解就係因為咁樣，你坐咗1年8個月係咪？你鎖實佢坐咗1年8個月係咪？係啊。咁呢個姐姐又好閪傻嘅嗰陣時，佢仲點解唔申請離咩婚呢？係啊，佢喺黑屋嗰個時候咧，你申請離婚係好容易嘅喎。係啊，可以起訴離婚㗎啦。等佢出嚟，呢度佢已經冇晒關係㗎啦。唔單止申請起訴離婚啦，你仲要法院發嗰個禁制令㗎。禁止佢接觸你啊！冇錯，我同你交個底啦。呢個人咧，你一係將佢送入精神病院，一係咧，我同你講，其實你打個電話，佢即刻可以入精神病院㗎啦。你賣甩佢，呢個係第一種辦法。第二種辦法咧，就係你同佢離咗佢，我覺得佢你賣佢賣唔甩㗎。你信唔信啊？你屋企人會有危險㗎。唔得啊！一針精神病院要直系親屬同意㗎。佢依家係佢妻子啊！佢打個電話，佢即刻入去㗎啦。哦，咁啊係，直系親屬係啊，係啊，可以啊，佢未嚟啊嘛。我話俾你聽啊，呢個匿名姐姐，你攤上咗呢件嘢，你真係，我話俾你聽，你真係唔似小姐咁簡單嘅。我都覺得好恐怖啊！因為佢唔會去睇病噶，呢嚿嘢佢唔會去睇病噶，好麻煩噶呢嚿嘢。仲有佢前妻同佢離婚都係佢可能佢原因啊，唔係佢前妻問題，係佢嘅問題。100%啦，100%一聽就得噶啦。係啊，哥哥，你前妻係咪咁樣咁樣嘅原因同你離婚？所以啱啱我都問佢啦，有冇用同樣方式對待佢前妻？首先，我精神係冇問題噶嚇，你哋冇有精神嘅問題。第二，傻人都話精神冇問題噶啦，傻人邊度話我傻噶？我傻噶，唔係精神，唔係話你精神有問題，你係心理有問題。我心理有問題，心理都冇問題。我都講咗。點解會冇問題咧？冇問題，你點解攞條片去鎖人哋咧？幾老婆手，
佢如果唔做嗰啲讓我懷疑嘅事，我唔會鎖住佢。我以為出邊咁既然佢做咗，你仲要佢翻嚟做乜嘢？我再倒翻轉頭嚟問你，你認為喺你嘅生日，你認為佢做咗咁，你仲要你老婆翻嚟做乜柒？我而家仲有你有冇證據？我唔計較佢以前發生嘅事，我亦都要佢唔好計較我以前嘅事。我而家就要翻佢翻嚟同我仔好好地一齊生活。咁你話要就要噶啦。哥哥，你係狗，唔可以叫人，唔可以把人呢啲當成係狗咁樣嚟對待㗎。我覺得冇翻去啫，姐姐佢冇得改噶啦。唔好呢個男嘅，我想問你，佢個分一定要嚟嘅，你點樣？因為法院肯定會判嚟嘅，你點樣？你淨係講你想點樣就得噶啦。我而家都原諒佢啦，我都冇去計較以前嘅事啦。我你過點啦，好冇？答重點好冇？呢個分咧，佢係一定會嚟噶啦。分係一定會嚟噶。你聽我講，你聽清楚啦，好冇？我會改，我亦都會。你冇得改啊，靚仔！你同我媽之間關係。你聽唔聽到人講嘢？哥哥，你聽唔聽到啲評論員講嘢嘅？其實嗱，我問你，嗱，分我都唔明啊！我係揾你嚟幫忙嘅，你做乜煩人？我叫你同我老婆傾，唔係同我傾，叫你哋幫我勸佢。你個老婆講咗係一定嚟㗎，你唔肯接受啊！你聽唔聽到人哋講嘢嘅啫？其實你個老婆已經講咗係一定嚟㗎。哥哥，你聽唔聽到人哋講嘢？哥哥，我聽到啊！你隔離鄰舍嗰啲人咧，連上嚟嗰啲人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聽到。聽到。而家一針就唔係你哋啊，係佢啊，佢聽唔到係咪？佢聽到啊。我聽到啊！佢哋講嘢啊，旁邊嘅人講嘢，你聽唔聽得到？聽到。你講一句而家嘢問你啊，你老婆話一定要嚟，咁你點辦？我而家就係希望佢唔好嚟，因為我始終佢分開。都話冇可能咯。點為之屬於你啫？你咁搞笑嘅你個人，佢邊樣屬於你啊？嗱，我哋同你結過婚就屬於你嘅話，你揾翻你兩個人喺埋一齊，你前妻都係屬於你㗎。唔好嘈，大家唔好嘈。兩個人喺埋一齊係雙方意願㗎，佢依家已經唔願意啦，佢唔願意同你喺埋一齊。俾人 cut 咗落去，我唔出聲都俾人 cut 咗落去啦。我話俾你聽，呢個姐姐，我呢個匿名嘅話俾你聽，你好危險㗎，攤到呢嚿嘢，你仲慘過小姐啊！練唔到啊，練唔到啊！呢個話題啱先俾人警告咗啊！嗰個我話俾你聽，直播氣氛啊！如果我係佢嘅話，我依家我用口黑學啦，我一於打嗰個精神科嘅電話，精神病院嘅電話送佢入去咯。我都話啦，其實你講。我覺得佢嘅後果會慘過小姐嘅。我覺得啱先咁狼死。嗱，你講話都冇語無倫次嘅，精神有問題啊！而且佢係你話佢啱先將一個小朋友舉高，佢話掟落樓，佢都可以話乜嘢嘅？係啊，但係呢個話題唔好講舉某高掟某落啊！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啱先警告咗一次，我唔出聲都。佢可以除晒佢啲乜嘢，然之後用個鎖鏈踏實佢3日都唔咩嘅話，咁你諗下佢係啲咩人嚟嘅？語言識別唔到係咪啊？呢個傷啊！即係嗰次報警嗰次又驗咯。嗱，阿一針係咪俾人哋乜嘢啊？阿一針啊，你等多1分鐘啦，唔係好危險啊！一連佢哋講呢個話題，俾人 cut 晒落去佢哋。我講多句，我落咪啦。有前科嘅話咧，你嚟好容易嘅咋。我而家係驚佢搞我屋企人啊！明白，啱先人哋都已經講咗啦。你聽唔聽到啊？鄉下妹。你有冇本事搬啊？有本事一早係乜嘢啦，大佬？其實你都睇到啦，小婉姐姐，佢就係咁樣嘅人㗎，佢唔會覺得自己有錯㗎，所以我就想你哋可唔可以幫我勸下佢？我想同佢即係和解又好啦，點都好啦，即係以後唔好再搞，以後唔好再打攪我哋就得㗎啦。我想同個仔安安穩穩咁過日子。不如咁啦，送你老公入嚟我呢度啦。你聽唔聽得到啱先咩意思啊，姐姐？你應該喺個直播間一直聽到㗎係咪？我頭先出咗去啊，唔知點解我落咗線我就出咗去。嗱，啱先佢都同你講咗啦，啱先人哋都同你講咗啦，你走去，你等下我哋呢個視頻咧會錄屏嘅，姐姐，你可以睇翻嗰個錄屏，即係我嘅意思係，你可以回關我試下咯，因為我唔方便講，啱先已經俾人哋呢個話題好敏感啊，我同你講，關乎呢啲啊。我舉手嗱，一個有病嘅人咧，從來唔會話自己有病嘅，話我冇病，所以咧你攞嗰啲咁嘅證據，走去咧嗰個打電話過嚟我呢度，然之後捉佢入去得噶啦。你聽唔聽到？精神科學院，即係話咧搵啲精某神某病某源嘅，咁佢會唔會喺入邊一輩子咧？呢個我又唔懂喎。我驚唔知使錢。唔知要幾多錢？你要問下居委啊，呢個你要問下居委，有2個匿名嘅，我都唔夠膽連啊！我同你講，我驚住連咗佢老公上嚟啊！唔係講笑㗎，我驚住連咗佢老公上嚟。我寧願俾啲錢佢，送咗佢入去，我上咗嚟啊！點解你會連得到㗎？我好驚連咗佢老公上嚟啊！啱先入邊有個匿名嘅，應該係佢老公嚟，我唔夠膽連啊！
嗱，姐姐，你聽我意見啊！為咗保障你同埋你個仔同埋你屋企人嘅安全，我建議你依家你冇同佢傾嚟，你同佢講道理試下。嗱，呢個係我建議嚟嘅。咁你同佢講，你話咧你係有人身自由嘅，你唔會出軌，你同佢講。但係咧，依家我同你冇夫妻情分噶啦，為咗個仔，我亦都唔會俾你掂我。咁然之後你同佢講，我同你喺埋一齊咧，就係即係咁樣。如果你打我，譬如你打損我邊度，咁我就將你另外一個地方打損你2笪地方。你要同佢簽訂協議，如果你以後你打傷我邊度，我就會即係你要同意俾我坑翻你，打翻你嗰度係2笪傷係一模一樣嘅，你同佢簽埋協議，你覺得有可能咩？咁我就可以同你唔嚟。你聽我講啦，你聽我講，你依家試下同佢講道理，你試下同佢講道理，你咁樣如果佢肯嘅話，你就同佢簽協議。我咁樣嘅辦法咧係最文明嘅辦法，你咁樣同佢講，如果佢唔肯嘅話，咁你就唔需要乜嘢啦，你諗其他辦法啦。就算佢簽咗，佢都冇用噶啦，大佬都行唔通嘅，大佬。你啱先話咧入去你係咪要同佢講個道理先？我同你講啦，你依家你係跪地棄豬乸，你知唔知啊？你驚唔驚？你夾硬同佢離咗？嗱，我問你啦，你夾硬同佢離咗係啊？你係離咗，你驚唔驚？你屋企人所有人都好唔安全咧？驚啊！咁係咯，咁你依家唯有氹住下佢，你就咁樣同佢講，係啊，你話簽協議，如果你打傷我邊度，我就咧你好翻，即係你醒咗之後，無論你飲唔飲酒，我就要將你嗰個地方坑翻2笪。如果佢同意，你同佢喺埋一齊啦。仲有一個問題就係話咧，人咧如果佢冇辦法改變嘅話咧，我哋可以喺日常飲食上邊咧，我哋可以幫佢調理下。小賢呢個中毒。喂，姐姐，我話俾你聽，上次有一個東莞嘅就係咁樣，你抄翻錄屏啦，呢啲嘢唔係咁好講嘅。可以日常調節下佢嘅心情，安撫下佢。有啲嘢咧係調節下飲食啊。冇錯，好似佢暴躁嘅，我哋可以加啲乜嘢啊？可以幫佢調理下。點樣去調理啊？佢多數都喺出邊跑工程嘅。佢已經入咗出嚟啦，佢已經翻咗嚟啦，佢就應該要調理好我哋嘅身體，平復下心情。你姐姐，我哋有個咧東莞嘅，我唔知邊處嘅姐姐，你睇下佢咧。但係佢嗰個先生咧，佢係調理到點樣咧？佢先生咧，佢係冇辦法。佢自己中風，佢自己身體唔好，咁佢冇辦法，佢自己中咗係咪？調理去，佢仲賴咗自己嘅老婆。話自己食到肥屍大隻中咗風嘅，救唔到佢嘅。我話俾你聽，佢嗰個老公咧，佢嗰個老公2年之中咧重咗60斤。但係你唔好咁幫佢調理咯，因為佢要注意咯。你呢個又乜嘢咯？佢呢種人用呢種方法冇用㗎，佢淨係識得威脅我哋。我覺得真係死嘢，好氣憤嘅。我嘅意思係，我同你講，算啦咁樣。你第幾期啊？咩第幾期啊？佢聽唔明你講乜嘢嘅，冇用嘅。聽唔明你講乜嘢嘅？你呢家費事講啊！有排俾人哋話我2個毒啊！我話俾你知。係啊！啲人喺度鬧我話我毒啊！我話俾你聽，我只不過同佢講，我話同佢喺埋一齊，佢打傷佢，然之後佢話佢醒翻之後坑翻佢2笪，咁都毒喎，咁都毒喎。咁我咧，我安全調理啦，人哋飲食。咁點解咧？佢老公將佢打到成身瘀晒嘅時候，將佢剝乜嘢嘅時候，用鎖鏈鎖住嘅時候唔毒咧？但係佢受嘅法律制裁咧，一直都受，即係就係咁樣翻出嚟就係咁樣啦。咁你能夠點樣啊？嗱，我聽到你嘅直播間好多垃圾嘅，你嘅直播間啊！唔好講垃圾喎，我都乜嘢喎？我唔係垃圾啊！你係乜嘢？我係牛咯。牛耕田馬食。一針其實你個方法唔得㗎。真係唔得㗎。正常思維唔可以打落去。俊仔，其實呢種辦法已經係最文明嘅辦法嚟㗎啦。嗱，我同你講，你係好容易，你聽我講埋先。你聽我講埋先，你係好容易㗎咋？佢屋企人，佢個仔，佢，你覺得安全咩？咁我問你一個問題先。嗱，正常佢行下，突然間隻腳痛一痛，跟住佢就嚟㗎咯。你覺得佢會唔會俾你坑啊？你唯有咧係拖住下咁樣㗎咋？你坑下，佢就怕你，佢同你嚟㗎啦。只要你令到佢怕你，嗱，我同你講，只要佢令到佢怕，你教佢打咩？佢就算簽咗張紙，俾你咩？咪係咯，佢簽咗張紙，佢會俾你毆咩？佢唔俾你毆，你咪同佢講啦，你咪揸住佢話佢唔守信咯。咁佢而家咪夾硬去刮你咯，去威某血某你咯，你明唔明啊？呢種人一定係要去嗱，一係揾醫生嘅，一係就揾啲涼茶俾佢飲。姐姐你識唔識啊？唔識嘅佢。頭先有個姐姐講嗰個講得啱啊，我覺得送去有啲地方可能好啲。你送去嗰啲，你送去嗰啲地方。唔好嘅，話俾你知，一個人咧個內心有種恨嚟嘅。你咁樣啦，呢個Joey好嘈啊，Joey。你咁樣啦，你約佢去一齊去睇新某李某醫生好唔好？如果佢應承嘅，
你就先去試下。佢唔會應承嘅，因為啱先我問佢啊，心理有問題，佢都話佢心理冇問題嘅。唔係，佢係有迫切想同你喺翻埋一齊嘅，佢有種慾望想同你喺翻埋一齊。佢唔係威脅嗱，佢係就算係威脅都好，佢有種苛求嘅心態。你問下佢願唔願意去睇下個醫生，願意嘅我哋一齊去睇下，仲有一線心機。如果佢唔願意嘅，咁就冇辦法啦，真係冇辦法。我講真嘅。係，因為佢你好，多謝你，麼噠，多謝你。等我講一句，唔係你得閒啦，煲啲巴豆湯俾佢卸下火，佢咁大火氣，為啦佢咁愛你，你煮多啲好嘢俾佢食，例如啦涼拌生蘑菇啦，係咪先？唯有啦涼拌嗰啲咁嘅生，反正係嗰啲菇類嘅嘢生嘅，知唔知？唯有狗肉綠豆煲啦，嗰啲咁樣嘅嘢，知唔知？講真啦，你控制欲太強啦，冇辦法嘅呢啲。先去睇下啦，如果佢願意嘅。佢心理有問題啊！你心理有問題嘅話，你唔去提揾白大褂哥係唔得㗎。唔係佢唔承認嘅話，如果佢苛求嘅，只能夠去試。佢唔承認佢有病啊，佢唔會去㗎。你唔需要你話俾佢知，你自己個心理有問題。因為佢仲好渴望同佢老婆一齊。唔係佢渴望，佢有一點就渴望。阿姐姐你可以咁樣，你話你心理有問題，你需要一家人去做疏導，因為你以前嘅行為導致我心理壓力好艱難。我哋一齊去解決，揾心理醫生。就係咁樣。兩個一齊去，你就咁同佢講。我哋兩個一齊都去睇個心理醫生。你應該係要咁氹佢去先得嘅。係啊，你有事你去睇，你睇下佢點樣去協助。如果佢願意去協助嘅，佢願意去改變嘅，咁你就只能夠咁過咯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佢會變成咧一條毒蛇。講真啦，而家個心態咁變態。係啊。其實我講得咁明顯，啱先你哋講嗰個點，我講得咁明顯，佢 get 唔 get 到嘅啫？get 唔到。例如呢半生熟嘅荷蘭豆啦，呢咁樣嘅。仲有咧食咗㗎，鄉下妹，人哋茶度 check 到你有咩㗎？你同佢講涼茶，佢都唔知咩啦。講真嗰句啦，冇咁複雜啦，呢個聽人明㗎，你直接打精神科個打精神病院嘅電話送佢入去啦。你睇你姐姐，你先去查啲先，先去查啲先。唔係，因為我對面屋有個阿婆咧，佢都係有呢啲嘅，但係送過去唔係咁容易㗎，去到人醫院又要檢查啦，又要呢樣啦，又要嗰樣啦，又要錢啦，好貴㗎。連病重要啊，佢連病都冇啊，差啲真係。佢要用好多錢，人哋先俾你入去㗎。條命重要啊！佢俾人咁你命都冇俾人咁樣打，好難嘅。一遇到呢啲心理變態嘅人咧，你就算你點樣走咧，你冇錢點帶佢睇啊？你冇錢點入去啊？唉，講真嗰句，姐姐，我好似睇到你都有幾短命咁樣啦，已經啊，真係講真嗰句。咁你又冇咁講。真係㗎，我覺得你攤上佢喎，你賣佢你賣唔甩喎，你諗下，好似成世孖實，好似個鬼咁樣喎，你諗下啦。係因為姐姐你望下公平啲人打嗰陣時啦。依家我都講啦，佢而家咧有心求好嘅，你就睇下可唔可以去一齊睇下心某李醫生睇下點樣疏導，你就會配合你去疏導。小袁，你要問下呢個姐姐個心態先啦。其實佢呢件事咧，佢個背後主導都係佢嗰個奶奶。嗰個奶奶咧真係嘅，佢仔有病係所有嘢係佢主導嘅，你唔覺得咩？就係我奶奶搞嘅事啊！就係我奶奶啊！係有問題，我懷疑個奶奶都有問題嘅。你我話俾你聽。其實你都要順住佢㗎，你聽我講啦，你驚唔驚你屋企人都有麻煩啊？講真嗰句真係㗎，一十下咁，唉，太乜嘢啦！我係你，我一放到瞓都瞓唔着啊！你覺得佢已經好好過咩？我未瞓過一個好覺。我費事匿名上嚟啦。匿名姐姐嗱，我教你啦，你首先擺脫唔到呢個人，我先教你點樣保護自己。因為咧，你唔排除佢再會對你去家暴或者咩嘢。螢火蟲仲有一樣嘢，我同你講，你要教埋佢保護埋佢屋企人啊！唔係你先聽我講完先，你首先佢外家啊，佢外家嗰幾口啊。哎呀，一針你講嘅容易啫。先聽我講。呢名姐姐，你首先保護自己，我教你點樣保護自己。佢如果再同你喐某手腳嘅話，首先第一你一定要攞好證據。所謂嘅證據，佢一旦對你動咩㗎，你即刻要去人多嘅地方，俾大數多，俾好多人見到呢個第一。第二，即刻打369，然之後由369送佢入去。我同你講，費用好簡單嘅啫，都係公費嘅。你又唔係要佢治療，你使乜用啲進口藥啫？你明唔明我意思？你只能夠用呢種方法送佢入去先。首先而且我亦都唔知道點解佢入去嗰1年8個月你都唔掃乜嘢仲，我唔明你點解唔做呢一步。但係你而家反正同佢係冇諗到呢件事啊嘛。你唔使驚，你千祈唔好驚，你一驚就亂噶啦。做人唔好亂，靜落嚟。首先我教你點樣保護自己。有佢再你可以同佢先攞一針嗰種方式同佢好好傾。你唔好再打我，即係你唔好再喐我都係人。如果你再咩我嘅，我就會再打369。你係咪仲想入去？同佢講清楚呢個利害關係。第二，你要同佢講，我覺得大家冷靜下先。
你可以同佢傾話，我會嗱，你打我一次，我會報369，然之後咧，佢而家係翳你嘅同時咧，你可以去醫院睇醫生㗎，一家人。佢阿媽都要睇㗎啦，呢啲好難嘅，佢自己你唔使理佢阿媽啦，你先佢叫佢帶開下先啦，然之後或者係我哋揾個地方，我哋搬嚟呢個地方，我唔可以同你阿媽長期接觸。仲有就係我哋即係都係嗰個方法，你一係你就自願同我去睇醫生。如果佢唔睇嘅，我相信呢個男嘅，佢都唔會嘅，冇人會認為自己傻嘅，冇嘅。我唔係叫佢認為自己傻，係呢個姐姐要求你話你心理有壓力，要求佢一齊去睇，一齊去疏導，我相信都可以嘅。係，我就想咁樣。即係兩個一齊去，你只能夠係咁咯。但係前提你都要同我講清楚，唔好再對你喐手腳，呢個真係唔開玩笑。你只能慢慢。好，唔可以講呢個話題啦，因為我啱先彈咗幾次，如果唔係我封啊。算啦，係啊，你而家只能夠教佢點樣保護好自己嘅啫。我連下一個吓，連下一個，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，呢個話題唔講啊，送首歌俾你聽聽先好唔好？落去先啦，小賢姐姐。嚟整。